2026年3月21日晚上嘅崇拜。崇拜現在開始，請聽我讀出詩篇第11篇第4節至到第7節。詩篇11篇第4節：耶和華在他的聖殿裏，耶和華的寶座在天上，他的慧眼察看世人。耶和華試驗義人，唯有惡人和喜愛強暴的人，他心裏恨惡。他要向惡人密布網羅，有烈火、硫磺、熱風作他們杯中的分。因為耶和華是公義的，他喜愛公義，正直人必得見他的面。耶和華在寶座在天上，他的慧眼察看世人。因為耶和華是公義的，他喜愛公義，正直人必得見他的面。我哋仲唱詩嚟到讚美我哋嘅神，願諸天歡呼歌唱。高山深海歡呼歌頌，彰顯神的權能和主的作為，一切全地的方揚聲歡唱，慈愛公義真實，創造我的主宰，賜寶貴生命，主名已被高舉。過一切，全能君王要在榮光中降臨，讚美直到永遠。高山深海歡呼歌頌，彰顯神的權能和主的作為，一切全地的方揚聲歡唱，慈愛公義真實，創造我的主宰，賜寶貴生命，主名已被高舉。全能君王要在榮光中降臨，讚美直到永遠。一切高山深海揚聲呼頌，彰顯神的權能和主的作為，一切全地的方揚聲歡唱，慈愛公義真實。
的主宰，至寶貴生命，主名已被高舉，遠超過一切，全能君王要在榮光中降臨，讚美主到永遠，讚美主到永遠，讚美主到永遠。基本上，我哋要讚美，因為你係嗰位榮耀嘅君王，你係嗰位創造宇宙萬物嘅君王，亦都係嗰位滿有慈愛、滿有公義嘅君王。主啊，我哋感謝你，因為你嘅愛嘅緣故，我哋先能夠喺你面前嚟到敬拜你，先能夠有生命氣息嘅嚟到喺你嘅蔭下嚟到生活。主啊，祈求你繼續嚟到帶領我哋。我哋恭敬嘅將今日嘅崇拜擺喺你嘅手裏面，祈求你親自嘅帶領，幫助我哋眾人，叫我哋都能夠專心一意嘅嚟到去敬拜你，亦都係靠着聖靈嘅嚟到係靠着佢嘅幫助嚟到係去一一嘅嚟到尊崇你。祈求神你親自引領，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愛我哋嘅主耶穌基督聖名。阿們。神啊，我哋要敬拜你。我的神，我要敬拜你。我的神，我要敬拜你。我的心深深地愛你，在你的桌前，我獻上你恩典，我的心讚美敬拜你，我的神，我要敬拜你，我的心深深地愛你，在你的桌前，我獻上你恩典，我的心讚美敬拜你，你是我心靈的滿足，你是我唯一的喜樂，在你的桌前，我獻上你恩典，我的神，我要敬拜你。我的神，我要敬拜你，我的心深深地愛你，在你的桌前，我獻上你恩典，我的心讚美敬拜你，你是我心靈的滿足，你是我唯一的喜樂，在你的桌前，我獻上你恩典，我的神，我要敬拜你，你是我心靈的滿足，你是我唯一的喜樂，在你的桌前，我獻上你恩典，我的神，我要敬拜你。
你是我心靈的滿足，你是我唯一的喜樂，在你的左前，我是向你認真，我的神，我要敬拜你，你是我心靈的滿足，你是我唯一的喜樂，在你的左前，我是向你認真，我的神，我要敬拜你，在你的左前，我是向你認真，我的神，我要敬拜你，我的神，我要敬拜你。神啊，你就係我哋嘅喜樂嘅泉源，你就係佢一位令到我哋心靈滿足嘅一位神。主啊，我哋要敬拜你。主啊，你亦都係佢一位滿有聖潔、公義嘅神。我哋唔單止係我哋敬拜，我哋更加願意嘅就係普天下嘅人都一同嘅去敬拜你，因為你嘅名係超乎萬名之名。你都係嗰位聖潔嘅神，一切嘅聖潔都歸俾你。耶穌你名在世上無一人能相比，耶穌所有權柄榮耀歸於你，才宣告讓世界都知道，聖潔聖潔聖潔歸於你，榮耀歸於耶穌你。聖潔聖潔歸於主耶穌，萬世歸拜，為要敬拜我主。在世上無一人能相比，耶穌所有權柄榮耀歸於你，才宣告讓世界都知道，聖潔聖潔聖潔歸於你，榮耀歸於耶穌你，聖潔聖潔歸於主耶穌，萬世歸拜，為要敬拜我主。萬國萬邦萬候聲應，耶穌基督是榮耀君王。萬國萬邦萬候聲應，耶穌基督是榮耀君王。聖潔聖潔聖潔歸於你，榮耀歸於耶穌你，聖潔聖潔聖潔歸於主耶穌，萬神歸拜，為要敬拜我主。聖潔聖潔聖潔歸於你，榮耀歸於耶穌你，聖潔
聖潔，聖潔歸於主耶穌，萬世歸拜，圍繞敬拜我主，萬世歸拜，圍繞敬拜我主，萬世歸拜，圍繞敬拜我主。耶穌，我哋願一齊嚟去頌讚都歸俾你，願唔單止係我哋你嘅門徒嚟跟從你，但係願意普天下嘅人都嚟到去跟從你，祈求你彰顯你嘅名。多謝你聽我哋嘅擺上，一切都係奉耶穌基督你嘅聖名，阿門。好多時咧，我哋去講呢段加拉太書嘅經文嘅時候，就好似上個星期我哋咁樣講嘅，就係講咗聖靈嘅果子或者聖靈所結嘅果子有啲咩嘅特徵啊咁樣係之後咧，我哋就可能會轉換第二個課題嘅。但係使徒保羅佢除咗叫我哋要係順從聖靈嘅引導之外咧，喺我哋知道啦有聖靈，即係跟從聖靈，咁我哋有一個果子嘅特徵究竟佢再想我哋係點樣去做咧？實際上或者我哋講話係我哋之後我哋日常生活上邊或者係我哋教會信徒嘅互相嘅我哋話係嗰個接觸上面，我哋係應該係點樣做嘅咧？咁不如我哋繼續去睇加拉太書咧，第6章1到18節，其實即係加拉太書嘅結尾嗰部分，係睇下保羅佢點樣去吩咐我哋去做咯，而係點樣去幫助我哋去彼此建立嘅。但係我哋話因為18節經文太長啦，咁我哋知道係由第1節讀到第10節嘅啫。請聽。請聽我讀出加拉太書第6章1到第10節。弟兄們，如果有人偶爾不慎犯了罪，你們這些屬靈的人就要用溫柔的心把他挽回過來。但你自己要小心，免得你也被引誘。你們各人的重擔要彼此擔當，這樣就會成全基督的律法。事實上，人若沒有什麼了不起，卻自以為了不起，就是自欺。其實每個人都應該察驗自己的行為，這樣他所誇口的就只在於自己，不涉及別人了。因為每個人都必須擔當自己的擔子。在真道上接受教導的人，要和教導他的人分享一切美好的東西，不要自欺。神是不可輕慢的，因為人種的是什麼，收的也是什麼。順着自己的肉體撒種的，必從肉體收敗壞；順着聖靈撒種的，必從聖靈收永生。所以我們行善不可喪志，只要不灰心，到了適當的時候，必可收成。這樣看來，趁我們有機會的時候，
就要向眾人行善，對信仰大家庭的成員更要這樣。唔該晒。保羅喺啱啱講完佢聖靈所結果子嘅特徵嚇，可以話係我好似講翻俾大家聽，因為我就背唔到嘅就係、愛啦，人我揾真字啊，喜樂、平安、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温柔、節制。佢話呢啲嘢咧係律法冇禁止嘅，我哋可以繼續去咁樣去努力去做嘅。咁佢講咗之後咧，其實佢自己嘅內心去教咗人啦，佢自己嘅內心都平復咗嘅喎。本來我哋睇加拉太書嘅時候，佢一路喺度寫一路鬧鬧緊嗰班係堅持或者係要強迫外族人去行割禮嘅嗰班猶太人，佢鬧緊嗰班猶太信徒，甚至話佢哋唔係信徒嚟嘅咁嘅情況。所以如果我哋話我哋記得喺嗰上一段嘅結尾嘅時候，就係5章25節咧，佢亦都講嘅。佢話如果我哋靠住聖靈得生咧，就應該順從或者係依循聖靈嘅引導嚟到行事為人嘅。咁之後咧，忽然間就轉咗話題。咁咧就喺第26節咧，佢就話啦，佢就叫大家唔好貪圖虛榮，彼此激怒，唔好互相嫉妒。或者係妒忌，唔好咁樣啊！大家唔好咁樣，係嘛？咁之後忽然間講完之後，引導佢就講咗呢幾句説話，大家就唔好覺得自己係猶太人嘅，就唔好覺得自己猶太人比外族人優越咯，因為一向佢哋睇外族人係狗係嗰啲唔係污穢嘅嘢嚟㗎嘛。就唔好覺得自己以為自己好優越，自己好叻啊，或者因為自己有律法，佢哋冇嘅時候咧，就覺得自己嗰個羣體比其他人嘅群體或者民族係更加優越嘅，又或者一啲佢行咗割禮嘅，就覺得比嗰啲未行割禮嘅更加親近神嗰啲咁樣情況。咁而且佢咁樣去做嘅時候，睇唔起人嘅時候咧，就令到係彼此大家都為唔高興嘅，所以又叫大家唔好動怒啊，係嘛？唔好去彼此嘅激嬲大家。係嘛？亦都有叫大家就唔好去妒忌人哋人哋有覺得自己我唔需要行割禮嘅，大家就唔好妒忌，因為你已經行咗割禮啊嘛，咁嘅情況係咪啊？呢種咁嘅情況，忽然間佢嘅口風就轉。其實我哋話係保羅佢已經心平氣和咗，就係所以佢寫加拉太書嘅時候已經係覺得算啦，咁樣寫到尾聲嘅。但係呢個係講嘅話題咧。但係佢就亦都係非常之有技巧咁去鋪排嘅，跟住嗰段經文就係即係剛才我哋讀嗰段要教導我哋信徒咧點樣去互相建立，我哋話立己立人即係點樣去建立自己，點樣去建立人哋。咁我哋要睇一幅圖咧，就將剛才嗰段經文咧嚟到係去分咗5個段落嘅，分咗5個段落。我哋講緊佢嗰個彼此建立嘅時候，首先咧就係佢將第1節同埋第2節咧就講緊嘅信徒嘅建立。我哋望一望個圖係為佢首先咧就係話我哋信徒咧要為其他信徒嘅行為負責喎，即係話佢哋做得唔好我哋都有責任嘅；做得唔好，我哋都有責任嘅。第二樣咧。走入去就為自己嘅行為負責任，我哋唔好學佢，但係我哋自己都要監察下自己有冇做得唔好喎。咁樣我哋要為自己嚟到承擔嘅。而跟住咧嗰句説話咧就喺第6節嘅時候就話同自己，我哋話我哋真道上邊有人教導我哋啦，咁樣係嘛？係接受教導嘅人，即係我哋啦，信徒係咪？接受教導，於是乎我哋就同嗰個教師教導我哋嗰個人咧，分享一切美好嘅成果喎，美好嘅嘢喎。然後佢哋翻去啦，就為自己對待別人嘅行為負責任啦。有少少唔同嘅，同其他人交往嘅時候咯，我哋都要對自己嘅行為負責任啦。然後咧就係對所有人嘅行為負責任喎。我哋如果咁樣睇嘅時候，首先有人同我嘅關係有問題喎，係咪啊？但係我對佢都有責任嘅，然後我哋省察下自己有冇問題啦。
自己有冇問題啊？我要為自己嘅行為負責任㗎。然後就去分享啊。咁如果我哋話，我哋睇睇嗰個為自己行為同埋為自己對待別人嘅行為負責任，然後對所有人嘅行為都負責任。咁嘅情況，我哋話如果睇以前嗰個文學上邊嘅結構嚟講咧，與其教師分享美好嗰度咧，係個終點嚟嘅喎，中心嚟嘅喎，好有趣嘅。所以我哋話，我哋不如一齊去睇下，究竟嘅保羅佢點樣嚟到係去講呢番説話咧？好啦，保羅佢講我哋得到自由啦，信徒就已經得到自由啦。第一節嘅經文就係話，我哋點啊？有啲人唔覺意得罪咗我哋喎，咁我哋要挽回呢啲唔小心唔覺意係犯罪嘅。我哋睇第一節、第二節唔覺意佢犯咗罪嘅人咧，我哋要點樣啊？我哋話佢就話：你們這些屬靈啲人，點為之屬靈嘅人咧？即係信咗耶穌有聖靈嚟到係充滿呢個人，即係我哋啦，係咪？我哋咧就要點樣啊？我哋就要用温柔嘅心將呢啲人挽回過嚟喎。我哋温柔嘅心將佢挽回過嚟。咁我哋佢用呢個温柔嘅字咧，就立即就令我哋回想翻聖靈所結嘅果子嘅温柔，係嘛？有人得罪我哋，我哋要有愛心地將佢挽回，咪即係佢個愛咯，係嘛？恩慈咯，我哋要忍耐咯，係咪？呢一種咧，仲有嗰個良善咯，係嘛？我哋要好多呢啲咁嘅特質啊，即係話嚟到先至可以挽回到佢噶嘛。其實就喺度講緊點樣去應用，點樣去應用呢個佢講嗰啲嘢啊。咁所以我哋話係。但係佢亦都提醒喎，我哋又要小心啦，咁樣係嘛？我哋又要小心啊！我哋自己都唔好被引誘去做嗰樣嘢。有啲人佢做錯咗，我哋唔好跟住佢錯啊，係咪啊？咁嘅情況，但係犯咗啲乜嘢罪行，要我哋信徒有資格嚟到係去寬恕、去挽回佢哋咧？所以係好可能即係話喺信仰上邊做嘅嘢，因為如果係犯咗佢哋羅馬法例嘅時候，我哋信徒都無能為力㗎嘛，係嘛？所以應該就係可能係喺信仰上邊咧，就係保羅佢喺信上面所講嘅，佢哋堅持要守割禮堅持所有外族人外族信徒都除咗話信耶穌之外咧，都仲要去行嗰個摩西律法嘅要求，咁嘅情況。於是乎我哋諗起就係呢一班嘅猶太人信徒啦，我哋要原諒佢啦，佢哋嘅行為就係強迫啲外族信徒去做行割禮去守嗰啲節期啊嘛，係咪啊？然而阿保羅佢亦都好有愛心，喺第12節、第13節佢哋又講緊一樣嘢，點解呢班猶太人會咁樣啊？佢話佢哋勉強人哋，只不過係因為佢想係點啊？有體面嘅。人勉強嗰啲係嗰啲人受割禮，因為佢哋驚係咩人？怕為基督嘅十字架受迫害，佢哋都驚受迫害。不如你哋跟我做呢啲嘢啦，咁咪人哋迫害緊嘅時候，我咪話俾你聽唔係啊，我守摩西律法啦，我唔係跟耶穌啊咁嗰一種喎。但係阿保羅就覺得呢啲人都應該值得同情啊，係嘛？甚至佢哋係點啊？話佢哋。其實都唔係真係咁守律法㗎咋，我哋睇翻第12、第13節見到嘅，佢哋都唔係咁守律法㗎，係嘛？甚至係點啊？佢哋想你哋行割禮，希望咧大家藉住身體嚟到誇口誇嘅意思就係話係可以引以為榮嘅，呢樣嘢做錯。你睇下佢哋都係咁樣啦，佢哋都學我哋行割禮學我哋去守節期。你睇下我哋係咪即係話應該係好嘢，佢哋先跟啊嘛？即係你咁樣嚟到引以為榮嘅，所以保羅佢話呢啲人我哋就應該係原諒佢哋，挽回佢哋，教翻佢哋。但係我哋千祈唔好學佢哋喎，我哋唔好學佢哋喎。嗱，佢就講第2節經文就話你們各人嘅重擔要彼此擔當，即係唔係掛住自己，而係掛我哋互相嘅。佢哋有重擔啲咩啊？佢哋驚被迫害啊嘛。其實佢哋都守唔到律法嘅，其實都係全靠佢哋
希望我哋跟佢哋嘅做法，跟佢哋埋堆，我哋用呢個字眼係嘛？埋堆佢哋先至能夠引以為榮噶嘛。即係佢哋希望我哋咁樣啊，係嘛？咁我冇錯，我哋知道佢軟弱，我哋咪去彼此擔當，唔怕嘅安慰佢。佢話咁樣就會成全咗基督嘅律法。冇錯，佢哋好想守律法，好啦，咁不如大家一齊去守基督嘅律法啦。基督嘅律法，咁基督嘅律法係乜嘢啫？係嘛？基督嘅律法係乜嘢？保羅佢冇講，但喺上文佢講過話，一切嘅律法嘅精要就係乜嘢？要愛鄰舍如同自己，愛鄰舍如同自己。但係如果講到要信徒彼此擔當嘅，其實如果我哋話佢哋有聽過耶穌嘅分享、耶穌嘅吩咐嘅時候，透過大家同使徒嘅傾談之間，佢會知道，就即係我哋如果有機會，我哋去睇約翰福音13章35節所講嘅，就係我哋要彼此相愛，信徒要彼此相愛，其他人就可以睇得出我哋係耶穌基督嘅門徒。透過我哋嘅彼此相愛，其他人就知道我哋係跟從耶穌，係信從耶穌嘅。就係呢個就係耶穌基督嘅律法。耶穌基督嘅律法就要我哋咁樣做。所以保羅佢就係咁樣嚟到提醒我哋。佢所以係要偶有，佢用個字眼就話嗰班人係偶爾不慎犯咗罪嘅啫。咁嚟都可以形容呢班咁嘅人嘅軟弱啊。然而，如果佢哋係冥頑不靈咁點啊？佢係特登要咁做，唔係偶爾嘅，係時時都係咁樣嘅。其實保羅係會另作別論，因為其他書信入邊佢見到有啲人佢堅持係跟從異端嘅時候，你點樣啊？佢係由得佢哋啦，係咪啊？即係唔好再理佢哋啦。佢啲人甚至係講到就話由得魔鬼撒旦嚟到去教訓佢哋啊！呢啲人趕佢出教會，等佢哋係咪喺出邊俾魔鬼撒旦嚟到教訓啦，咁樣嘅。所以我就話喺第一節佢都提醒咗啦，嗰啲信徒要有愛心去挽回迷失嘅信徒嘅時候咧，自己都要小心啦，唔好被引誘離開咗基督嘅信仰。我哋自己都要小心，唔好俾人引咗走咗出去。然而我哋話第二節佢更加就話我哋要彼此嚟到係擔當啦，彼此負責任，彼此建立嚟到去守去成全咗耶穌基督嘅律法。耶穌基督嘅律法，咁保羅咁講，既然有人中意守律法，我好啦，我就俾基督嘅律法你守啦。你要中意嘅，一定要嘅，就係呢一樣嘢。所以我哋要知道，如果有其他已經犯咗罪嘅，自己就有責任去勸導佢，你都係原諒佢，挽回佢。咁樣嚟到彼此擔當、彼此建立，呢個就係喺一段嘅時候就話，信徒我哋要係為其他信徒嚟到佢嘅行為嚟到負責任。除咗咁樣之外咧，我哋話去睇 B 嘅時候咧，亦都要對自己嘅行為負責啊。第3節到第5節嘅時候，佢就提醒我哋啦。佢話：我哋有冇咩了不起嘅嘢啫？係咪啊？如果我哋冇乜嘢了不起，即係前邊叫我哋唔好有誇口啊嘛，唔好又去有啲虛榮心啊嘛，係咪啊？唔好去貪圖虛榮，或認為自己好叻啊！特別係嗰啲猶太人，唔好成日以為自己猶太民族係好叻啊！咁今時今日我哋講啊，唔好成日以為我哋係華人比人哋聰明嘅，係咪啊？其實就唔係嘅，呢個我哋話講聰明、講努力、講勤力、講精叻咧，猶太人真係好叻嘅。如果大家有機會去數下嗰啲偉大音樂家啊、偉大嗰啲咁嘅藝術家啦，咁仲有啲偉大嘅科學家，好多都係猶太人嚟嘅，甚至話好多揾到錢嘅人啊，都係猶太人嚟嘅。咁你話唔係個華人都好叻喎，但係如果你數有幾多個係攞諾貝爾獎咧？咁你就知嘅，猶太人真係咁樣嘅，佢真係好，我哋話好勁啊！但係保羅就提醒，如果唔係真係咁勁嘅，你就自以為了不起係點啊？就係自欺欺人。
咁樣就自己冇啲乜嘢可以誇口嘅嘢，但係自己就走去亂咁講。所以保羅就提醒我哋每個人第4節啦，每個人都應該察驗自己嘅行為，睇下自己所做嘅嘢。佢咁樣所誇口嘅就只在於自己，誇口嘅即係引以為榮嘅事，就睇翻自己所作所為係咪真係咁令到自己有光彩而唔呢個所誇口嘅只係自己，唔涉及別人。咩為之叫涉及別人啊？咁樣即係話唔好同其他人嚟到比較，我其實有咩叻啫？咁嘅問題嘅時候就發，其實好多時候，如果我哋認真去睇自己，我哋真係冇乜嘢好叻㗎，因為我哋叻比其他人更加叻，係咪？講我哋話係我哋聰明，其他人更加聰明。講揾錢多咁樣係嘛？講精打細算，講計數叻，都係得寥寥可數，係嘛？咁嘅情況，我哋會知道我哋自己有幾叻啫。咁唔好自欺欺人啊！唔好自己呃自己，又唔好同其他人比較，甚至比較係睇低人哋，看輕別人啊！睇其他人唔起喎，嚟到咁樣嚟到抬高自己。我哋有時話係踩住人哋上位，唔好咁樣，嗰個就唔好啊！唔好涉及其他人咁嘅情況，自己嘅品德行為唔係藉住同其他人嚟到比較決定嘅，而係由我哋自己真係做咗啲乜嘢，由神嚟判定我哋係咪咁樣。因為我哋相信我哋個神係公義噶嘛，佢唔會搞錯噶嘛，所以我哋話佢呢度就講以基督嘅標準嚟到決定，就係實行我哋行基督嘅律法啊嘛，同埋以基督嘅標準嚟到行事咯，係嘛？所以佢又提醒啦，所有人嘅擔子係點啊？就要自己擔當啦。第5節佢話，因為每個人必須擔當自己嘅擔子，我哋要為自己嘅行為嚟到負責任。我哋要為自己嘅行為嚟到負責任，即係話，如果我哋自己犯錯，唔好否認，係要清楚自己嘅能力同埋限制。唔好自欺欺人，我哋亦都話唔自欺欺人啫，但係亦都唔好妄自菲薄，即係唔好自己睇低自己喎又，係嘛？要睇自己睇得係所應當嗰個位置究竟合乎佢，甚至喺羅馬書所講嘅合乎中道。我哋唔好睇低自己，亦都唔好抬高自己，要睇翻啱啱好我哋究竟係點樣嘅人，亦都唔好自誇啦。亦都唔好自誇，就唔同人哋比較咁所以保羅佢嘅見證，如果喺第14、15節，我哋應該冇嘅就話啦，我哋唔好同別人相處，或者係唔好以別人同埋別嘅事嚟到誇口啊！阿保羅佢點樣講啊？阿保羅就係話啦，佢話我唔會以別的來誇口，只誇我們主耶穌基督嘅十字架。我哋誇口嘅以基督佢為我哋犧牲、赦免我哋嘅罪，嚟到係去引以為榮，因為我跟從佢啊嘛，佢藉住呢個十字架對阿保羅嚟講，個世界就已經釘咗喺十字架上，同基督同死啦，同基督同死，所以佢話對世界嚟講佢已經係被釘喺十字架上，已經被釘喺十字架上。已經唔再重要唔再重要啦。保羅話：我已經唔再重要，所以唔緊要嘅，唔緊要嘅。佢話甚至係行割禮唔行割禮都唔緊要啦，因為所有嘅佢話有咩人成為新造嘅人先至係最重要，即係話係決志跟從耶穌基督先係最重要嘅呢件事情。所以佢就咁樣講。佢去到話同佢自己反省嘅時候，究竟我係咪真真正正嘅係順從耶穌嘅教導咧？係咪真真正正嘅信徒咧？呢個係好重要嘅，係咪咁樣？要為自己嘅行為嚟到負責任啦。因為前面保羅都鬧過啊嘛。如果係要靠住律法嚟到係去稱義嘅，係冇可能噶嘛。
係嘛？甚至如果你係靠律法，即係認為耶穌個能力，即係死喺十字架上面嘅能力都唔能夠救贖自己嘅時候，其實就即係唔係信耶穌。我唔信耶穌嘅能力啊嘛，我唔信話耶穌係神嘅兒子，能夠拯救我哋啊。咁按住保羅嘅意思就，你咁樣嘅諗法就已經唔係信徒啦，係嘛？我哋唔係信晒耶穌咁樣嚟，即係話要為自己嘅行為嚟負責任啦。而我哋話跳一步嘅時候，阿保羅去睇第7節到第8節嘅時候咧，保羅佢進一步提醒我哋，要為自己對待別人嘅行為負責任。要對待我哋點樣去待人接物，我哋要為此而負責任。因為點解？前邊佢講話，我哋睇自己嘅時候就唔好自己呃自己，而唔好自己呃自己嘅時候就係我哋點樣去待人嘅時候，即係看待別人嘅時候，神係見到嘅，神係見到，所以佢話不要自欺，神係不可輕慢嘅，神係睇得出我哋做乜嘢嘅，我哋做咗咩啊？佢就話。人種嘅係乜嘢，收嘅係乜嘢？我哋做咗乜嘢就有乜嘢結果咯。我哋做咗好嘢就有好嘅結果，做咗衰嘢就有衰嘅結果咯。所以佢就係話人種的是什麼，收的也是什麼。第8節就順住自己嘅肉體撒種嘅，就必收肉體嘅收敗壞啦。佢話從肉體收敗壞，即係話如果我哋按住前邊所講嘅肉體嘅意思就係人嘅慾望，咁我哋嘅慾望就最後就導致我哋死亡。如果你做從係律法看咧，我哋就喺律法上面死亡咯，就敗壞咯。律法指出我哋嘅罪啊，所以佢保羅就係講呢一樣，我哋做啲乜嘢就係咁樣，我哋要收到啲乜嘢，我順住聖靈撒種嘅就收到永生。就收到永生，佢提醒我哋要點樣去待人咧？看待別人，我哋就會點樣被看待翻轉。只要有啲乜嘢嘅收成，如果我哋話我哋前邊所講嘅係嘛，我哋要挽回人哋嘅，我哋要挽回嗰啲得罪嘅，唔單止係得罪神，得罪我哋嘅人咧，我哋呢度就撒個好種。我哋就撒咗個好種，我哋收成係點樣？係咪可以挽回咧？咁所以佢話就係提醒我哋，神喺度監察緊我哋，神喺度監察緊我哋。我哋唔單止我哋要自己監察，因為神都喺當中嚟到監察我哋點樣去看待別人，點樣嘅去行事為人。呢個就回應咗上邊所講嘅，人我哋自己負責任之外咧，我哋亦都要對我哋所做嘅行為。同對待緊別人嘅時候，我哋要嘅自己行為都要負責任嘅。唔單止係咁，好似再跳落去，保羅再講落去嘅就係、再伸落去咧，就係第9節第10節嗰度所講。佢唔單單係咁，佢保羅知道咧，佢話撒種之後需要有耐心咁等候收成噶嘛。所以佢話我哋行善唔好喪志，唔好。只要唔灰心，到咗適當嘅時候，必可收成。因為唔係立刻有好成果噶嘛，同埋喺當中可能有好多灰心，有好多眼淚，有好多失望。但係佢提醒我哋唔可以喪志，我哋嘅志向唔好就咁消滅，我哋要堅持落去。我哋行善呢個行善嘅意思，我哋係做好事情嘅。我哋係良善噶嘛？保羅話我哋係良善，我哋有良善噶嘛？我哋係慈愛噶嘛？我哋有恩慈噶嘛？我哋係忍耐噶嘛？係嘛？我哋係温柔咁看待別人，人哋未必係對我哋好好嘅。咁我哋就有呢一番聖靈所結嘅果子，係嘛？有呢個咁樣嘅成果。但係我哋話，可能我哋忍耐心未夠。阿保羅都喺呢個加拉太書嗰度係咪啊？我哋話都發咗大脾氣啦，係咪喺度鬧緊人啦？佢哋中意割啊，割晒佢啦，係咪啊？係閹咗佢啦，咁啊，係嘛？保羅都喺度發火，即係好嬲嘅，係咪講下咁嘅心？但係後尾佢講翻諗翻起神嘅説話嘅時候，神嘅帶領嘅時候，佢亦都係平復咗落，又講出呢一番説話。
我哋就要喺適當嘅時候有收成，甚至係點啊？佢話這樣看來第10節啦，趁我哋有機會嘅時候，就要向眾人行善啊！呢個行善嘅意思就係話，我哋要好好咁去對待別人，趁有機會咧，我哋就去好咁向眾人嚟到係做好事咯喎，係嘛？咁啊，向住佢哋做好事，咁好好咁看待佢哋。而呢個看待係點啊？其實係包括一啲未信嘅人，未信嘅人。而家佢保羅本來寫緊呢封信係俾啲信徒話佢哋知點樣去面對真正嘅教義，就係話因信稱義，點樣嚟到係去做，係咪？但係呢度當中佢亦都係提醒啊，我哋信徒之間有啲人逼我哋做嘅，我哋原諒佢啦，係咪？亦都喺當中原來有啲係未信嘅。呢度所講嘅就開展到一啲未信嘅人啦，係咪？所以佢最後嗰句先話對信仰大家庭嘅成員更加要咁樣，即係話我哋去對其他人嘅時候咧，眾人咧，我哋都要行好事，做好事，做好事，做一啲好嘅事情，咁啊即係行善啊嘛，唔係去施捨嗰啲咁先叫行善，而係好好看待別人都已經係行善。用溫柔嘅心嚟到對人已經係行善，對人有忍耐係咪啊？對人有慈愛，我哋都係已經係行善嘅喎。所以佢後面嗰句話，對信仰嘅大家庭嘅成員更加要係咁樣。除咗對外人係咁樣，對自己信徒之間亦都要咁樣。信徒之間嘅更加要係咁樣。所以我哋就知道，佢嗰度所提嘅行事為人，要對所有人負責嘅咧，就係包括晒所有信主嘅，同埋一啲係未信主嘅，都要對自己嘅行為，對佢哋嘅行為都要負責任。我哋有冇好好勸導佢哋？我哋有冇好好嘅嚟到係去做見證，令佢哋明白基督信仰嗰個重要性，或者係俾佢哋明白基督信仰嘅好處咧？所以我哋話，我哋要溫柔善待嗰啲犯罪嘅人，包括嗰啲係迫害自己嘅人，包括嗰啲迫害自己嘅。但係記住係偶爾犯罪不信犯罪嘅人，同埋啲非信徒喎，咁樣嘅眾人喎，留意。因為剛才我都講過，有啲真係刻意去做嘅，係咪有啲特別嘅帶領人離開信仰嘅嗰啲異端啊，嗰啲邪教啊？係嘛？咁我哋又要留意，我留意，唔係咁樣嚟到善待佢哋啊嘛！喺加拿大亦都係有一樣嘢，我哋話都幾黐線嘅，係啊！啲法例好多時係保護罪犯嘅，對啲善良嘅人，反而係冇受保護嘅。我哋講開一個即係令人即係傻嘅情況，就係有人拎住棒球棍入屋去打劫。俾個屋主驚上嚟用槍打射低佢，咁啊個被射嗰個咧就喺醫院啦，跟住佢獲保釋，佢拎住個棒球棍去打劫，喺入屋打劫，我有留意。而嗰個揸槍嗰個係自衛，但係自衛嗰個咧就被困喺嗰個羈留所，就冇得保釋。咁嘅情況就我哋話即係幾不合理嘅一種情況。但係一路喺度醖釀緊，於是乎而家有啲省咧嚟到立法啦，就話邊個入我間屋嘅罪犯，我真係有權開槍打佢。即係而家要咁樣，要立法嚟到係保護翻嗰啲正常人嘅咁嘅情況。咁而家亦都有啱我都睇今日嗰個新聞就講，有個嚴重女犯，即係犯咗好多次嘅性罪犯，啱又獲保釋出嚟啦咁樣。通知大家要好好嘅保護自己。咁嘅情況究竟係我都唔明嘅。其實呢樣嘢我到而家都，既然佢咁危險，咁點解要俾佢出嚟啫？係咪？大家都咁危險，點解要俾佢出？點解俾佢試下走翻入社會？如果真係成功嘅，點解佢會犯咁多次啊？係咪？即係所以我哋話有時有啲嘢係好亂嚟嘅時候。我哋就唔係話，哎呀！我哋基督徒要有愛心嘅嚟到包容啊，係咪啊？因為其實你見得到幫助佢唔到，佢冇辦法回轉嘅喎，只不過係縱容咗佢再出翻嚟啫噃，再出翻嚟犯事。
所以我哋話阿保羅就要提醒我哋監察，希望神嘅公義臨在。保羅佢從喺加拉太書5章，即係我開頭所講嘅5章25節一路去到6章10節嚟講咧，説明咗一個好重要嘅，就係信徒有聖靈所賜嘅自由嘅時候咧，就應該係喺向住個世界出發嘅，唔係淨係睇自己。我哋要自己監察，亦都知道神喺當中嚟到監察，因為神輕慢不得啊嘛。我哋要知道神喺度啊嘛，我哋千祈唔好當神冇到，當神睇唔見先得㗎。係向所有人信徒同未信徒嘅行為負責任，即係佢哋點樣做我呢個責任，係嘛？佢哋做得唔好，咁我哋有冇辦法去勸導佢，勸佢翻轉頭？如果我哋話睇翻頭先嗰幅大圖係咪 ABC B 派 C 派嗰幅圖嘅時候咧，我見到剛才都講過，個中心點竟然喺個 C 嗰度，就係第6節經文。第6節經文係講咩？佢喺真道上邊接受教導嘅人，要同教導佢嘅人分享一切美好嘅嘢。啱啱講完唔好涉及人喎，係咪啊？要自己擔當自己嘅嘢喎。但係呢句擔當完之後咧，就同教自己嘅人咧分享美好嘅嘢喎，係咪啊？好特別嘅呢個經文。其實對於收信人嚟講，一班猶太人嘅信徒，一班外邦嘅信徒，係加拉太大地方嘅信徒嚟㗎，加拉太省嘅信徒啊嘛。阿保羅就講緊呢樣嘢，呢班信徒係因為阿保羅佢去傳福音嘅時候傳到嗰個地區啊嘛。咁邊個係教師啊？邊個教導佢哋係嘅真道係乜嘢？咪就係保羅，咪就係保羅自己咯。就所以佢呢句經文就好特別嘅。就係話喺真道上邊，佢哋信徒咪接受真道上面嘅教導咯。而家保羅亦都咪教導緊佢哋嘅真理咯。真理就係因信稱義咯，唔好再依靠其他嘢咯，係嘛？我哋係有希望順住聖靈所做，我哋結出聖靈嘅果子咯。保羅就係呢一個真理上邊嘅教導者，就叫佢哋要同翻阿保羅教導佢嘅人啊嘛。就係同阿保羅分享一切美好嘅事物，一切美好嘅事物，話翻俾佢聽。你同我分享就好啦。有啲咩好嘢？有啲咩嘢信同我信啦，咁嘅情況。保羅佢知道提醒翻佢哋重要嘅嘢。我係你哋嘅師傅嚟㗎，係咪？我係你嘅師傅嚟㗎，亦都要知道佢哋。保羅亦都係要為佢哋嘅行為負責任。佢哋唔識，因為保羅教佢教得唔好咯。有時我哋去講緊，我哋係做啲咩嘢就係我哋自己種嘅果。我哋喺教會裏面，我哋唔講出真理嘅時候咧，唔去講教聖經嘅時候咧，就亂咁係話用自己嘅感受嚟到去教導咧。教會係點樣嘅發展咧？就由傳道人嚟到負責任，個責任就喺咗傳道人嗰度。教會點樣做就係點樣，就因為傳道人係點樣。我哋有啲時候我哋講嘅話，教會嘅未來，教會嘅未來就乃係現在呢班信徒現在嘅教導所影響。因為有冇人願意再翻呢間教會咧？我哋嘅下一代願唔願意翻教會咧？就係我哋嘅見證啊！就係我哋嘅見證啊！我哋有冇做好佢咧？咁做好個見證，我哋有冇為自己嘅行為負責任咧？我哋有冇喺教會入邊嚟到係彼此教導、互相建立咧？我哋有冇咁樣做咧？係嘛？所以呢個提醒嚟。啱啱我喺早2日啦，咁樣禮拜2晚咁，我翻去學跑步嗰度，咁佢哋就。嗰班跑友咧就好開心啦，我又好開心啦，因為都成好多年啦，我諗都有8年冇見嘅，8年冇見嘅。咁大家見翻面咁好開心啦，咁啊知道問我住喺邊啊，咁有啲甚至話要將佢屋企嗰有2間房任我揀啦，佢有6間房，佢有2間房任我揀1間咁樣嚟到住，下次翻嚟一定要去住佢嗰度啊，咁樣係咪？咁
我嘅教練咁，即係嗰個已經係教我跑步嘅，佢話我傻傻地，佢先至教我嘅啫咁樣啊，咁樣跟住咧就我個自己嘅教練，佢亦都係佢陪咗我跑一晚，佢話喺第二日啦，聽日得唔得閒啊？佢係都堅持講咗好多次問我究竟係想同佢傾偈啊，定係同佢跑步？咁我又陪佢，即係其實佢又陪我再跑多次啦。咁我哋就喺沙田運動場嗰邊一路跑入去神學院嗰邊，一路去西沙嗰邊，去到盡而家叫有個地方叫高柏嘅地方，去嗰度一路跑一路傾偈，一路跑一路傾偈。佢又問下我喺加拿大嘅生活啦，我又講下啲跑步嘅生活啦，我又睇下佢嘅家庭又點樣啊，各樣嘢。咁佢嘅係我師傅，我就同佢講跑步嘅嘢，係咪跑步入邊嘅苦樂啊，咁各樣。咁佢又講翻佢嘅家庭狀況俾我聽，就係一個咁嘅分享，就係咁嘅分享，就係呢一樣，就係所以保羅呢度就話：你有啲咩嘢就同我講啦。但係佢冇停喺度喎，佢冇停喺度，佢繼續講落去嘅，繼續講落去就係話，去到第10節所講嘅嘛，趁住有機會嘅時候就向眾人行善啦，即係話唔係集中點唔喺自己嗰度，而係最後佢一路放翻出去。就話大家都仲要見證向出邊啊，向外啊，係咪？除咗彼此建立，我哋唔係鎖喺個圈子入邊啊，記住仲要向其他人行善，其他人行善。所以佢喺第11節以後嗰番説話，即係講完呢番説話之後嗰段經文咧，阿保羅繼續去解釋點解有啲人有可能會係堅持要守割禮啊咁樣，係咪？會唔會係佢哋怕被迫害又唔守割禮？阿保羅佢已經教人唔守割禮，阿保羅我都唔怕受迫害啦，唔怕受迫害嘅，所以佢唔驚啦，係咪啊？保羅亦都話佢哋唔守律法，其實保羅話我唔知幾守律法，係咪？我唔會以佢哋有人跟從我而受割禮而誇口噶嘛。而家保羅亦都係啊，佢就話我唔以自己嚟到誇口，我只以基督耶穌嘅十字架嚟到誇口嘅啫。係嘛？以呢一樣嘢嚟誇口嘅，以引以為榮嘅，因為點啊？就係15節所講嘅嘛，割禮或者不受割禮都唔緊要㗎，而成為新造嘅人先係最緊要嘅，信主先係最重要，被聖靈嚟都係更新先至重要。所以佢就結語就話：凡以呢個準則嚟到行事嘅人咧，願一切平安憐憫都臨到佢哋。呢班係咩人啊？就係臨到神嘅以色列人，神嘅以色列人，神嘅以色列，唔係雅各喎，係以色列。以色列係乜嘢啊？同神角力嗰一個，同神角力嗰一個，亦都係有帶應許嘅嗰一個羣體，帶應許嘅羣體，神所應許嘅賜福嘅羣體。所以佢就話：如果係要大家都要有呢個準則嚟行事為人，因為神不可輕慢，神係不可輕慢。所以保羅講完之後，第17節佢就：從今以後邊個都唔好打攪我啦咁樣。因為我身上有基督嘅印記，我係信耶穌嘅啫。你唔好。保羅佢自己身上有係行割禮嘅，但係佢自己話：我係有基督耶穌嘅印記，我係基督耶穌嘅印記，我係信徒嚟嘅。係嘛？我哋問下自己，我哋係咪有基督耶穌嘅印記？所以佢最後嗰句説話，佢弟兄們，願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嘅恩惠與你們同在。阿門。阿門呢個字咧，其實又係希伯來文嘅，希伯來人講誠心所願嘅意思嘅。佢以呢番説話嚟到收筆，即係話大家係猶太人嘅時候，咪知道呢番説話。阿門，我就係咁樣願啊！你唔好話我係反係叛逆啊，話我唔係希伯來人啊，唔係以色列人啊，唔好咁樣話我。我都係猶太人嚟嘅，我都係好守律法嘅，我都係行咗割禮嘅，但係我唔以呢一切嘅嘢嚟誇口，唔以一切嘢嚟誇口啊！
而我真心嘅願大家都有神嗰個賜福嘅。呢番説話唔單止係會同住一班猶太人講，亦都係安慰住嗰班被迫害緊嘅外族信徒。所以我哋要留意翻，我哋所做嘅一切係咪真係去造福到一啲信徒？係咪造福到一啲非信徒？我係咪咁樣嚟到建立緊？好多時我哋接觸一啲人，其實係佢哋建立緊我哋自己。我哋點樣善待佢哋？佢哋點樣去回應我哋嘅時候？咁我哋都要有個好好嘅反省。我哋一齊嚟到，天父上帝，我哋祈求你聖靈嚟到時刻嘅臨在，提醒我哋，俾我哋有美好嘅見證，俾我哋懂得點樣嚟到係去待人接物，好讓我哋將聖靈嘅果子嚟到係去發揮出嚟，嚟到去見證耶穌基督嘅愛，見證耶穌基督嘅拯救，亦都叫佢哋一同嘅嚟到係去敬拜神。祈求你嚟住賜福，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愛我哋嘅主耶穌基督聖名。